係一路講。咁我首先講個簡介先啦，因為我知道有啲人仲係嚟緊嘅。咁啊好多謝大家啦，因為你哋要二維碼有啲麻煩。咁但係咧，我哋希望因為城大嗰個地點比較好啱啱中間可以做到大家。咁我首先介紹自己啦，咁你可以睇翻呢2年嚟啦，我走過嘅路啦咁樣。咁你如果認識我個朋友咧，譬如師藝谷苑嗰個園主，都嚟咗唱歌同老人慈善咁我有3方面嘅，我第一就係科普啦，科學嘅；另一方面就係中國文化好有興趣，因為我爹哋媽咪嘅關係，咁自己都做長者慈善嘅。Bonnie 你好坐前邊啦，AIIB 嘅慈善者咁我3大興趣，咁今日主要係講科普啦咁咧黃色嘅哈利都同 AI 有關嘅，咁我咧 AI 咧我就係喺成都一間大學，而家係做客座教授啦Hong Kong U 同埋 Poly 咧，點解有咁多大學咧？係咪 full time 係咪兩份人工？唔係全部 part time 係啦。點解咧？因為 AI 盛行，咁我出咗嚟發覺不如試下打下散工啦。因為自己又會開公司，咁變咗又唔可以喺大學做 full time。咁 AI 咁盛行咧，因為我要學我要做研究，咁所以變咗咧，我就同啲以前啲同事日夾份寫報告書。寫 AI 報數，咁中咗個分定係合法地可以請翻我，就係咁咯。咁所以變咗咧，好似幾間大學喎，好似好勁咁，其實唔係，係我想做一啲 AI 研究，要 attach 啲大學，咁所以變咗我一陣間可以同你分享咧，大部分都係同大學嘅研究。咁另外有關教育方面咧，我要做科普，咁喺中小學咧，我係其中2個會嘅 AI 教小組嘅組長啦，同埋副組長，咁有搞啲創科比賽啦。而家 AI 好犀利。大家知唔知喺教育方面咧，其實關國個事嘅，你哋有小朋友，你哋有做過學生身邊好多人做教育界。教育而家咧今年咪好多黑科技爆嘅中國，大家知唔知哇！6台機好勁，10年之後咧係咩爆？知唔知係教育爆，因為國家定咗個方向咧，國家做咧，學校要聽住做你擺唔擺都好啦，國家係一定要行。佢2526開始，去到2035，佢要做一個國際級嘅教育強國。國家已經開會啦，有晒文件，咁所以一步步咁壓落嚟香港教育局，所以出年有20億啦，大家有冇聽過不過唔係俾你哋喎，係俾中小學。咁所以變咗咧，你諗下啦，後來將來嗰啲你哋請嘅人，佢哋其實喺中小學，包括而家大學已經係有 AI。如果你哋係中層、高層未有咧，就似翻以前佢哋讀咗大學，你未有，咁所以變咗咧，大家你哋尤其是高層都係要知道唔係要你再讀起碼知道咩事。如果唔係俾下邊嗰啲人咧，發生咩事都唔知就唔好，所以其實唔係好難嘅，話俾大家聽，因為你係知咧，係用係 OK 嘅，你唔係要你寫啊嘛。咁變咗咧，我接觸嘅期間我都分享咧，我就會喺卓見名家度咧，就寫咗30幾篇文章㗎啦。譬如有 ChatGPT 5啦，摩根大通大摩點樣用1秒鐘嘅 AI 替代咗36萬小時，100幾人幾百人。星島啦、科普啦，其他啲月刊啦、信報啦，睇咗啦香港教育呢10年點樣走啦，同埋大健康啦，因為我關注長者，咁大健康嘅 AI 應用啦，咁我本身係教評會嘅，亦都同局長咧交過一啲嘅文件，係啦。咁卓見名家頭先阿 John 介紹咧，其實就唔係喺電視嘅，多數喺 YouTube。咁你 YouTube 打我中文名啦，呢個馮永康喎，就唔係健康個康啦咁你就會睇到我咧，就有啲片嘅，係啦。咁自己有間初創公司啦，咁亦都係其他公司嘅顧問，咁有啲專利。咁如果你見到我研究啲論文咧，其實我喺1996年已經係出過一篇文係關於快思流出嘅，咁都係一啲女 AI 嘅媽媽嗰啲嘢嚟嘅，咁好早期。咁96年出 paper，94年開始做研究，咁所以變咗啱啱差唔多係30年。即係我唔係專家但係我係接觸過。接觸過類似嘅嘢，你哋30年都大家都未出世嗰陣時，咁最新都有喎，呢個係2025年嘅，咁我同澳洲嘅一位女嘅教授一齊出咗嘅 Assistant Robot Machine 有啲乜嘢嘅機械式可以支援香港嘅工人咧，咁又出咗篇 paper， 暫時都700幾人睇過嘅，700幾人睇過，咁我哋發覺咧，日本有一套工具可以俾香港嘅工人用嘅，可以拎到30磅嘅嘢，好輕鬆，咁呢啲係其中一啲嘅職安健嘅研究，咁自己申請嘅錢試過申請千幾萬啦，累積萬，阿 Raymond 歡迎你
都係城大教授。咁我而家咧就跟住我講啲咩講座咧？咁我康於有教Bachelor 啦、學位啦、碩士班啦，咁康 IE 啊、啲教育啊、大灣區啊、長者行業啊、上市公司、中小學、CIC、浸大，咁康 MA， 咁呢啲一路都有我啲課程，一路都係推廣，啲大部分都係免費嘅，差唔多，除咗係 course 啦，咁教育局啦，教育局。呢個係優質教育基金啦，呢個係 Canon 啦，咁變咗有唔同嘅講座，所以 AI 係好爆，唔同行業都會睇到。啱啱上個月嘅 CIOP 啦，同埋同家長喎，啲家長都好關心，因為啲小朋友用 AI，佢哋如果唔識，唔知係咪真係問題係點樣，係啦。咁呢個咧就係賣下廣告嘅，咁下個月我就會喺 IC 有講嘅 ，IC 講啦，同埋有啲嘅比賽啦，呢個 Bypass 咧字節跳動嘅子公司揾咗我做顧問咧，就搞中小學一啲嘅 workshop 嘅，幫佢哋成立一啲嘅智能校園。咁呢個其實有關，如果你哋將來工地都有咧，我哋就會你會發覺有啲唔同嘅大公司咧變咗係一啲嘅 AI 嘅智能工地，佢哋有自己嘅乜頭，係啦，咁諸如此類等等啦，跟住又教嗰啲健康護理員嗰啲 AI，咁所以變咗呢2年咋，淨係2年。23年尾咧，24、25咧就好爆，好爆。咁如果大家咧想揾我分享，譬如你哋建築公司啦，你哋嘅公司分享啦，你哋記得 WhatsApp 我，表示歡迎嘅，有錢冇錢都得嘅，咁個電話好易記嘅，6488-398，咁多謝大家聽到我賣咗5分鐘嘅廣告啦。咁而家正式開始嗱，香港嘅建築業咧，關於安全嗰啲咧，我都唔使大概咁講㗎啦，咁最近嘅表現都麻麻地，大家都知道。咁我都有個 WhatsApp 群組嘅，阿 Andy 都喺度，差唔多咧。我哋有位蕭小姐啊嘛，大家知唔知啊？即係工商權益個會嗰個，都一齊傾。我都話啦，阿飛蕭，你已經係好忙㗎啦，我都希望你唞下啦。咁點知咧，講完第二日又有，咁佢又要探望啲死傷者家屬。所以變咗咧，都唔知點解。雖然望落去個數字好似好似唔高，1年20幾個，即係咁樣，好似唔高。其實係對傷者啊、類似嘅家人啊，或者好多意外冇報嗰啲咧，都係好大嘅傷害。咁年初咧，直情係好嚴重啦。咁我覺得好少嘅。如果你要識我咧，都唔係嘅。即係除咗講 AI 呢啲嘅場合，我都好少出現。我都係代表學者之中咧，覺得忍唔住啦，咁出嚟。即係要咆哮啊！要覺得大家去警線嘅建築安全咁所以變咗，如果佢 AI 咧，今次好想分享俾大家。雖然我本身唔係 full time 喺個地盤管理度，但係希望帶咗我自己嘅有限知識咧，令到你哋有警覺，要點樣去用。或者我唔係講晒所有嘢，因為今堂咧得3個鐘咧，我係比較普及少少嘅，我係會講打橫多啲嚟嘅。關於 AI application 喺建築咧，當然你放心，有啲你未聽過。建築有啲乜嘢先？跟住遲啲有機會咧，如果喺 workshop 或者講座，再詳細啲喺課堂嗰邊打直先講咗深入少少咁所以今次嘅重點內容係呢啲，但我跟住會講。咁啲次序有啲會兜亂嘅，因為我會講一個 web， 跟住會講呢個機。咁我頭先試到㗎啦，John 嚟嘅時候。但後尾唔得，因為城大啲 WiFi 比較複雜。呢部機不過我會講俾你聽試嘅時候點樣，即係我會有啲 demo 數字人同埋平台，將來撈埋機械人係點樣嘅咁我好想大家聽晒嘅，但係我知道在座包括自行嗰啲咧又會開跟住個零鐘走咁，但我希望咧大家如果可以留到嗰度聽晒咧，就係最好就係聽晒咁 PPT 咧我就會簡化版。就可以叫send 翻俾你哋嘅，如果你哋需要，係啦。咁好，所以變咗大家唔使話特別影咁樣，就驚阻咗大家嘅時間。咁希望大家係聽我係其實有個 flow 㗎，就越講就越過癮嘅，係啦。咁希望係大家唔會悶親大家，係。咁你咧就主要係就係我講嘅，裏邊可能你哋坐得太遠啲細字唔緊要嘅，主要係我講。咁我而家開波先好唔好啊？大家有冇而家差唔多幫噏咗？咁好啦，咁我哋咧嗱，如果係前年或者舊年咧，
我一開波就會講乜嘢叫做 ChatGPT 乜嘢叫做大模型。咁而家已經係out地㗎啦。我相信大家基本上有冇人用過舉手 ChatGPT 又好，豆包又好，係啦，大部分都用過㗎啦。咁所以變咗嗰啲我就唔講㗎啦，淨係答問題問嘢。咁但係咧我就會問大家啦，你哋自己有冇識唔識問就好緊要嘅。我哋2年前啱啱出 ChatGPT 開始3.0，咁我問身邊嗰啲 professor 啦、學者，我話 ChatGPT 好唔好用啊？咁佢話唔好用嘅，都唔啱嘅，係嘛？有冇你初初都係咁？數學錯嘅，仲要係 step by step 似層層呃你，最後答案都係錯，包括鬆小學數都係錯。咁但係而家好多但係一樣有幻覺，一樣未得因為呢個係一定會有嘅幻覺嗰啲。咁我前都講咗有機會我講點解一定唔會有一個完美嘅模型嘅咁變咗咧，今次咧就想大家日常生活。你哋嘅工作度咧，點樣可以問到一啲 specific for OS 即關鍵嘅問題答你？仲要係香港式嘅咧咁而家就分享少少嗱，其實好容易係點咧？你正常咧，我哋就想調到佢嗰個嘅 ChatGPT 又好，豆包好，DeepSeek好，調到去即問一答我香港嘅地道嘅法例嘅即安全嘅嘢。咁有啲唔同嘅方法嘅，即係譬如其實有啲易啲嘅方法，譬如你試下，大家有冇聽過 Kimi 啊？咁有啲有啲應該冇嘅，有啲程序用 ChatGPT，我建議大家唔好，因為你用開咧，淨係用 ChatGPT，點解啊？我都問過有啲學生或者家長，我俾咗月費㗎嘛，我俾咗月費唔用咪好嘥，同埋我每個月都唔係用好多，咁我咪淨係用 ChatGPT。咁但係你就睇少咗，譬如舉例 Kimi 啦，一陣間我會介紹另一個平台啦。即係呢啲同我冇關嘅，我當然同想有關啦，冇關。即係邊啲好用你係唔知。其實我發覺咧，每一個平台咧都會有佢嘅優缺點嘅，所以變咗你盡量用多啲。發覺你成日用嗰個真係需要俾月費嘅，你先俾月費，就唔好用成一個其他啲舊啦咁。所以大家就唔同場。Kimi 嘅長處咧，其中一個就係佢早期都已經係㗎啦，係長文專家。你問啲嘢好沉嘅，要佢交好多嘢俾你咧，有時 ChatGPT 未俾你㗎嘛？你試下叫 ChatGPT 嘔一份 PhD 嘅論文俾你，佢唔會理你㗎，佢只係俾一版結構俾你嘅。跟住你要幫我寫10頁啦，5000字啊，跟住佢又會冚下你，唔好我又點咁樣。大家有冇試過啊？佢唔會嘔成篇嘢 call 埋 reference 你就上啦。咁教你點樣先要有真正嘅 reference 咧？佢就算俾 reference 你 ，ChatGPT 好多都係假嘅，你 check 過係假嘅，係啦。咁好啦 Kimi 啦，咁大家記啦咁如果假設啦，我乜都唔整，我就咁問 Kimi，how many elements in SMS in Hong Kong？ 呢度 SMS。咁如果我哋一講 SMS 咧，我哋香港職安界就知咩嚟㗎？Safety Management System 啊嘛。咁你估佢答我乜嘢咧？我特登咁問嘅，我已經答咗 in Hong Kong 㗎咯喎，已經。咁佢點答咧？SMS 係。呢個 Telecom 嘅 service provider 係嘛？我哋手機 send 嗰啲 SMS 明唔明啊？佢唔係講緊你職安健嗰啲SMS 就點樣方面1010就點樣係啦？我都唔係要呢啲如果我職安健嘅人，我要問 SMS 14個 element， 我係講緊呢本嘢啊嘛，係咪？勞工處出個revise 咗呢個第2次 revise SMS 有12個 element， 咁應該點算咧？嗱，最簡單嘅咧。就係成份呢份嘅 SMS 嘅 PDF 為佢test 俾佢，大家明唔明？因為有啲 platform 咧，佢有個掣嘅，有個夾咁樣，應該大家用過應該知㗎啦。呢度有個夾嘅，睇唔睇到？唔好睇少呢個夾喎，呢個夾咧未出現咧係好枯燥嘅，自從有啲 platform 一出咗呢個夾，哇，原來可以出圖片解釋Word PDF 嗰時，我哋嗰時候好興奮嘅，去到4.0嘅時候，呢個夾好緊要，到而家都唔係個個平台有嘅，都唔係個個平台有嘅，因為佢都唔簡單嘅咁呢個夾咧，咁好開心啦 ，Kimi 已經有啦而家，咁咧夾佢喎，夾不夾佢？我哋叫夾佢，夾一份 SMS 俾佢，呢度 upload SMS PDF， 撳咗個夾咧 ，search 嗰個 local 嘅 C drive。或者 desktop 就夾佢，跟住夾咗佢，跟住就問佢啦。你諗下夾住呢個 PDF，跟住問你，喂有幾多個 element in SMS 啊？同樣嘅問題，大家睇唔睇到？
後邊啲同學睇得到，唔係後邊啲前輩睇得到，係我講慣咗書嘅，係啦嚇。咁我夾住佢咧，咁佢會點答咧？今次就啱啦，係咪 ？In Hong Kong safety management system there are 40 elements 嗱，你夾住佢咧，佢就會答得準啲嘅。係咪都話14個 element？ 佢咧就好深入話裏邊嘅嘢俾佢。嗱，不過 Kimi 有個好處咧，就係可以夾幾多啊？50個，佢好早期都係㗎。好似 Google 咁，早期有2 G 嘅 Gmail 去吸引人。Kimi 其實年幾前已經係50個，每個係100咩？咁後來咧有啲台咧，後來其他平台都學佢係最早嘅。咁所以變咗佢係預咗你問啲沉氣嘢去乜嘢。咁所以變咗咧，其中一個最簡單嘅方法，亦都係最愚蠢嘅方法，就係你餵晒你自己公司嘅嘢，你想問嘅嘢嗰啲嘢餵晒落去度，踢晒50個，但係咁喎。唔代表聽日你又要再嚟過喎，有機會。雖然佢有記憶，但係記憶唔係佢幾好使嘅。最好咧，譬如假設你今日要問嘅嘢，關於呢30份嘅文件或者50個文件，你就先好嘅。如果你今日係唔得閒嘅，得半個鐘嘅，問2條，你聽日先得閒咧，你就唔該你聽日先夾，得唔得？夾完之後你走，又唔記得㗎啦。咁所以變咗咧，呢個係一個方法，但係一個愚蠢嘅方法。咁跟住咧，我教咗你一個最 easy way 嘅，即係頭先講嘅係最容易嘅方法啦。呢度，咁而家要教大家比較專業呢個方法啦。嗱，專業呢個方法係點咧？咁就擺咗喺幫一個我哋叫做小模型或者叫做 RAG 係啦。咁 LLM 咧，其實有一種咧，就係咧，你問佢，佢就會答你。咁但係咧，你可以翻推佢 LLM 嘅喎。跟住你話，哇，個模型咁大，點翻推佢啊？其實你就講嘅啫，翻推有好多方法，其中一個方法係用 RAG 咧就其實唔算係翻推，其實你睇翻呢度，嗱呢度你正常咧一個提問，咁我哋叫 prompt， 你ChatGPT嗰啲問題咧，我哋口講廣東話係問題，其實係一個提示嚟嘅。點解唔叫做 question， 叫做 prompt 咧？大家知唔知啊？因為 Gen AI 生成式 AI 咧，就係基於大型語言模型嘅。個大型語言模型咧，好似肚裏面擠咗好多數以千億計嘅 parameter 去訓練佢嘅。啲答案其實已經喺度㗎啦。大家明唔明啊？你譬如你問佢今日香港天氣點啊？大型語言模型係唔會答你今日香港天氣點㗎。尋日嗰場波邊場波贏咗，你要 Google search 㗎。除非你喺個 platform 度撳 Internet search。咁佢先至會溝翻而家嘅新聞。佢係大部分資料初 ChatGPT 嗰時係年幾之前，我啱啱用嗰時問世界盃冠軍阿根廷，佢都答唔到。佢其實係咁嘅，年幾之前，再之前啲嘢去到年幾之前，掟晒落個模型度訓練嘅。跟住你要問嘅問題，你係提示提翻佢嘅，答案已經喺模型度㗎啦。大家明唔明啊？你係睇下你點樣撩佢，點樣提示提出嚟。咁所以變咗數以100億計嘅 parameter 嘅 PDF 啊、文件嘅社交媒體啊、dialog 啊、email 啊，好 email 啊，撈晒喺度。咁你係簡簡單單一條提示就提到你比較精準嘅嘢，其實已經係好叻㗎啦。大家明唔明啊？佢本身係 natural 嘅 language processing， 佢唔係啲1010計數計出嚟嘅，佢係你啲英文嘅文字去到 linguistic 嘅語言學嘅架構，係一路提，佢係推論你下一個英文字係咩嘅，所以佢本身唔係愛嚟計數嘅，佢係啲語言係 AI 一個算法係學去學人類點樣去學語言，咁去提翻俾，所以變咗佢啲數啊、理性最初其實係唔叻，後尾啲人就加咩，咁所以變你有一個提問，通過一個模型佢出咗個答案，咁但係咧唔係喎，我想問翻我頭先香港嗰啲嘢。或者同我公司有關嘅嘢，而家好多啲法律公司都做緊自己嘅 law firm 嘅 LLM， 因為有啲又唔想俾人，同埋下下用人嗰啲咧又有啲嘢又公開，咁所以而家好多公司都做自己嘅模型，有時會溝出邊，有時就唔溝嘅，咁即係適當，即係有唔同嘅方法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你自己掟晒啲嘢出嚟，去餵佢，一陣我會話俾你聽點樣餵完佢之後咧，佢會排 ranking。擺翻落個語言模型嗰度，所以你問佢嘅時候咧，大家後邊啲人聽唔聽到啊？所以你問佢嘅時候咧，佢好似有個助手咁啊，明唔明啊？一個叻嘅秘書
俾一啲文件佢本身咧就係詩詞歌賦乜都識，不過咧佢未必好 specific 你嗰啲 information，佢會知道，咁所以變咗咧有個秘書俾一堆文件落去，先一次過答你就準好多。佢唔係淨係答你餵嗰啲㗎，好得意㗎。如果你餵得叻咧，你餵嗰堆嘢，佢喺嗰堆嘢度撩咧，又聰明啲嘅。咁我可以示範俾大家睇。咁咩嘅定義？你哋 email 俾我問阿 Sarah 去攞呢啲慢慢睇啦，呢啲我唔詳細講啦，得嘅。咩嘅定義？我就講個做法。譬如其中一個語模型咧，就 Llama 係啦。咁呢個咧亦都係好好，即係而家比較多人用嘅。咁如果係免費咧，你哋就去一個平台叫 Hugging Face， 你記住啲大台名就得㗎啦，細注啲嘢翻去慢慢去教。咁 Hugging Face 咧就好正嘅，有 model 啦、data sets 啦、space。咁我哋啲小朋友就好中意去 space 㗎，又可以畫漫畫啊、換面啊。你哋咪見到而家特朗普同習近平好多啲新聞嘅，都係換面，自己作口型作翻嚟。咁呢個一定要去玩。咁呢個其中有個 model 咧。就有唔同嘅 model， 好多啲語言 model 去揀。今日咧就唔係講 technical 嘅嘢嘅，唔使驚。大家起碼知道去邊度揀乜嘢。某啲 model 咧就簡單啲咧，你會見到有賣 document、import document mapping， 你咧就將公司啲嘢餵晒佢。咁我哋咧就叫做餵鴨，去餵嗰個 RH， 係啦 ，feed the web。咁點做咧？我而家同大家大概講嘅簡單版。點做咧？嗱，我又想問題，全部答翻我香港職安健嘅嘢喎。咁我係建築㗎嘛，咁所以變咗咧，我就開咗一紮 folder 啦喺電腦裏邊 ，CIC 啦，CIC 大家知啦嚇 ，Construction Industry Council 所有啲文件啊、法律啊、Code of Practice 啊、Guidelines 啊，跟住 CIC 有啲 alert case 嘅，記唔記得？大家有時收到 email 啊，發生咗意外之後就會收到。咁有一紮嘅 Code of Practice 啊 ，FLRU 出行59，好多勞工處嗰啲街拉長債嘅都唔係多嘅啫，都係幾激嘅啫我全部 download 晒，叫學生 download 晒，係啦。跟住裏邊係啲咩咧？download 晒之餘咧，就叫啲學生咧將全部嘅資料盡量變成 Q&A 咁樣。你問佢答，你問佢答，你問佢答，佢問佢答。譬如是但中英都得嘅譬如我問呢啲可能有啲錯嘅前輩唔好介意因為啲學生揾嘅。我試過講嘅時候，喂呢個錯嘅，而家唔係講呢樣嘢，我當係真嘅先因為頭先嗰架 folder 嗰啲 document PDF 裏邊都可能會有錯嘅，嗰個模型就肯定錯嘅，大家明唔明啊？咁所以變咗咧，我哋都係講緊啲模型第日就好大件事啦。大家知唔知點解啊？講少少題外話，而家啲模型係最精準嘅。如果大家試過用 DeepSeek 咧，開頭都好啲，但係慢慢我發覺已經又係爭咗啲喎。大家有冇呢啲感覺？唔知大家有冇啲感覺？頭先提過你喎，阿飛霄，係啊，應該睇翻幅相係啦。飛霄嚟咗，我都唔知你報咗名喎。係啊。講翻先，哎呀，我頭先講過。hello， 陳生都喺度，咁我哋講翻先，講到邊度？歡迎你哋咁我講到餵佢，咁如果係啦，而家啲 DeepSeek 咧，因為用咗大型模型咧，個個都攞嚟抄功課專欄又參考咁所以日後嗰啲好多啲 AI generate 嘅 content 咧，又擠翻入模型度有啦。咁所以啲人都講緊，哇！而家啲模型越嚟越會差啲嘅，將來咁希望我哋多啲嘅原創交流。不過呢個後話啦咁變咗我哋餵晒所有啲文件喺度，跟住咧揾學生幫我做 Q&A， 即係問，譬如舉例啦，呢個非消服啲僱員受傷需要被照顧，而僱員咧係冇人照顧，唔能夠進行日常生活所需嘅活動額外補償幾多？額外補償，法院就會話不超過42萬嘅，係咪啊？飛？要睇佢幾萬補償，照顧成咩程度佢人工幾錢年齡幾多歲？係啊，所以金堂好即係人家係贏咗機器。咁我當呢啲啱啦。佢又為咧香港建築業臨時工程設計要包啲乜嘢？咁呢個 Code of Practice 寫到好清楚。你就咁問 ChatGPT， 佢唔會答你嘅。譬如2023年關於起重機吊運鋼筋有幾多單意外
咁邊一單咧？佢又舉咗例出嚟，4名工人受傷，1人危殆呢啲咧，ChatGPT唔會就咁答你嘅。咁所以變咗咧，我就講頭先 folder 裏邊所有嘅新聞、guideline、practice 所有例，變成呢啲 Q&A， 我就喺康康 U 一堂裏邊咧，叫咗學生咧幫我做晒出嚟，變成 Excel， 即係好似呢個咁樣。你唔戴安全帽，最多罰15萬啊！舉例啦，可能有啲唔係啦嚇。你點就罰50萬啊！2、3年就發生咩事？即係呢啲舉例嘅啫嚇。賠款又點樣啊？如果工人發生意外僱主要點樣啊？如果係有職安嘅病嘅，唔係受傷病啊，要2個禮拜報道嗱，呢啲咁嘅類似嘅 Q&A 咧，做咗一大 set， 跟住擺晒喺啲相包，大家明唔明先？大家明㗎嘛？叫啲學生全部變晒 Q&A， 跟住我就做一個好簡單嘅職安健嘅 rap 啦，跟住我咧就叫個 partner 咧做咗㗎啦，就用嗰啲 Python 嘅 coding 咁今堂唔講，就做咗呢個香港工業安全嘅 rap。跟住咧，我試下問個問題喎，太細你睇唔到 ？What is the fine if the worker 唔戴安全帽？頭先咪話15萬嘅，最高你係犯咗例嘅喺建築安全。當然啦，唔係話你唔戴帽就罰嘅，即係最高啊，即係你發生嗰啲嘢。咁你會見到個答案已經答到㗎啦。佢先問個知識庫，先問個 web 嗱，佢個 web 咧中文叫知識庫嚇，就答得你15萬先，同埋隔離嗰個50萬12個月佢都出埋嚟喎。都調埋嚟喎，大家明唔明啊？個綠色框嗰個先係答案，佢會連咗埋嚟，下邊就係互聯網嗰啲其他嘢。嗱，再跟住我再 check 翻 Q&A 啱啦，真係罰15萬 ，section 55括弧1。跟住我就再問第2條啦 ，How should a work injury to be report 報勞工處啊？頭先咪講過14日7日嗰啲嘅，咁你見到個 web 咧又有其他句子喎，相關嗰啲佢都識得答嘅，即係話咧撩下咧，去撩啱翻香港嗰個方向。你就咁問，你見唔見到我個問題係冇講到香港㗎？頭先我示範嗰時候講香港佢都唔啱，我而家整咗個 web 咧就咁問，佢已經係答我香港嘢，大家明唔明個分別喺邊度？即係話咧，你為個 web 我 check 翻Q&A 啱喎，咁所以變咗咧。呢啲咧，我哋係做緊我哋叫 prompt engineering 嘅嘢，就係提示工程。你而家咧好多公司咧都會請提示工程師，幾萬蚊一個月，美國已經係好高薪。即係話咧，你個機構請咗個人去幫你問 LLM 去做個 web， 呢啲咧佢哋就做緊呢啲嘢啦。所以變咗咧，雖然有啲工種被替代，但係亦都有啲新嘅工種會出現。不過我都係話俾大家聽，憑我經驗咧，以前唔同噶嘛，以前一發電蒸汽機，一發嚟電，有批工人咪冇得撈嘅，有錄得謬誤嗰啲嘅，但係而家唔同咗，即係你唔好以為而家有新嘅嘢，又有新嘅工種啫。不過下邊嗰句我未講，真係唔需要咁多人，大家明唔明？但係同以前唔同，所以變咗咧，掌握 AI 嘅人係替代唔識 AI 嘅人嚟嘅，佢唔係替代人，大家明唔明分別？咁所以你識得問咧。佢就值錢啦，你哋將來或者仔仔女女，咁我又試下嗱 ，Web 咧係幫你答到你準唔準，料唔料啱嘢，但佢答得你詳細咧，係咪你中意嘅嘢咧？另外咧，你喺個 prompt 度咧，你要識得問一陣間 break 嗰時咧，我就會每人派一個彩蛋嘅。咁啊，希望大家 break 完之後都留低啦，break 之後派彩蛋，呢個彩蛋咧。一陣間會講，都係一啲嘅 magic prompts 嚟嘅，一啲魔術嘅 prompt。因為你普通問嘢，佢就普通答；如果你好有誠意，問炒成段咁問佢咧，佢就成版咁答你，好神奇嘅。嗱，大家睇下喎，一陣間我會試真嘅俾你睇，因為時間關係，我當係已經試咗啦咁樣。嗱，呢個 prompt 咧我就因為分開俾人睇啦，你哋容易睇得明咧。嗱，我首先咧，職安界嘅人咧，好成日都要做 checklist 噶嘛，係咪？譬如你去巡查之前，地盤又好，維修又好，你都要自己揾個經驗嘅人士、合資格人士去 draft 份 checklist。好多時公司有㗎啦，
公司唔係今日開㗎嘛，咁咪用翻以前嘅 master file 啊 checklist 揀翻呢個 project 啱使嘅係咪啊？好多都係咁揀完就算㗎咯喎。有幾多個人真係去到哇？今次可能一個 confined space 喺 Deep Tunnel 隔離有海邊，呢度又有間學校，你要考慮好多新嘅嘢咧，佢唔理㗎啦。總之 confined space 我就喺個 master file 插翻 confined space 嗰啲入去，係我以前間公司嘅 project 好多都係咁，佢唔會再去諗下現場嘅情況，唔係咁多，係有，但係唔係咁多，咁所以變咗我諗啲 checklist 咧好難諗。不過而家咧有 AI 幫助，佢唔係完美啊嚇。你可以幫佢參考下，係啦。咁跟住你就要好有誠意咁問喎。咁點問咧？嗱，你首先一定要 role play 嘅，係咪？其他問題係 act as a safety professional with extensive experience 喎 ，experience 都唔得喎，要 extensive 喎。in safety inspection 係一個非常之有經驗嘅人，好有經驗。你而家咧要做一個 comprehensive 嘅 inspection checklist， for 乜嘢？一陣間自己入打個名嗰度。呢個紅色咧就你自己打啦。工作嘅地方，咁呢個 checklist 咧就要 present 喺 table 方面。嗱，你一定要咁樣寫咧，佢就會成個表俾你㗎。咁所以有啲 keyword 你要識得問。With the following structure， 呢個 table 咧好得意喎，佢會打晒頭嗰啲俾佢。咁呢啲一棟棟嗰啲咧就係 table 嗰啲一格格嚟嘅。你會見到一棟棟嗰啲睇唔睇到？你自己翻去研究下啦。呢啲嗰啲一棟棟會出得嚟嘅。咁跟住咧未完喎，呢個人嘅 prompt 喎，因為呢張 slide 有限啊，所以我配埋下一格。去到第三段咧 ，main inspection checklist table 咧包啲乜嘢咧，佢就寫晒出嚟。follow up summary table 就寫晒出嚟。最後就 end with assessment overall assessment and executive summary 係啦，得唔得？咁呢個咧呢兩版就一個 prompt。咁咧。因為我想佢一次過出晒啲嘢俾我唔想咧佢又無端端中間咧，大家試過中間佢又會問你問題嘅。我試過用 ChatGPT 嘅其中一個 platform 去試圖改香港 U 啲同學嘅學生嘅功課，咁我又唔係跟晒佢嘅，我係參考啫，參考下。咁跟住咧改咗3份好，跟住我就行開啦，因為我用 agent 改，我唔係就咁問 ChatGPT 改嘅。我用 agent 改，佢一路幫我工作，我就留去飲咖啡。我舉個例，點知我上到嚟發生咩事啊？上咗嚟咧，佢就改多一份嘅啫 ，total 有70幾份功課 master， 佢改咗1份，都改咗4份，因為佢問我之前嗰3份功課我咁樣改得唔得啊 ？Yes or no？ 佢要我撳個 yes 啊！咁我落去飲咖啡，上嚟以為改晒啦，點知又要撳嘢，又要落去，我想坐喺度等，因為佢好長㗎，所以第日都係要買啲 AI 電腦。因為佢一同我計咧，我 check 唔到 email， 其他嘢慢晒，好似 Zoom 咁突然間一 play video， 大家明唔明啊？咁所以變咗我得一部電腦，我要落去飲咖啡，我又要落過去，咁我唔想去咁咧，咁咪點咧？有啲方法嘅，啲人教我嘅，你唔好拆開一條你個 prompt， 如果你叫佢做個 reassessment table， 一次過俾你咧，你就將你人睇嘅嘢變成機器睇嘅嘢，大家明唔明？我頭先嗰扎嘢全部懟晒落去，一段過。如果你嘔一次話嘔俾我，原來真係會有咁嘅習性嘅。你停下，佢又停下，你一次過佢就一次過嘔晒俾你。咁好啦，你填晒落去啦。記得有啲話哇，Doctor Fung你個 prompt 唔得嘅，唔該你，我派咗彩蛋俾你。咁正啊！你都自己打啲 keyword 落去啦。你明唔明啊？你都未打 keyword， 佢梗係唔 gen 俾你啦。我頭先個 prompt 係。你要你 insert 嘅 inspection type area， 我話你呢個 safety 嘅 checklist 究竟係檢查邊個地盤，你都唔打落去，梗係唔得啦！大家明唔明啊？咁你要打落去，嗱我舉個例啫，我呢個 prompt 咧係希望 ChatGPT AI 同我做個 safety inspection checklist， 意外巡查嘅一個調查表，工種咧就關於 large scale all suspension bridge demolition project in Hong Kong 係一個拆大吊橋、拆橋嘅 project， 得唔得？呢個好難諗啊！呢個好多嘢啦，係嘛？咁即係我呢個 prompt 俾大家睇到，紅色你根本入乜都得，咦咁 specific， 有咁 specific， 寫咁 specific， 佢就會幫你考慮到你唔想諗或者諗唔到嘅嘢。因為有時唔係你哋懶嘅，我都知道職安健安全主任係好忙嘅，你坐定定，我啲安全主任朋友打俾我。坐定定準備寫呢個 safety report 嘅時候，
電話又打嚟，又行咗出去，你明唔明？跟住又叫個僆幫手，乜中文又唔得，英文又唔得，咁好煩。咁所以其實呢啲咧好好用。咁你打入去之後咧，舉例啊，可以有其他唔同嘅平台。不過就如果你用 ChatGPT 4O，我就掟晒落去，睇唔睇到？我掟晒落去，因為我俾咗錢咧，佢俾我問600條，我第5條睇唔睇到呢度？我用得 Advanced Plan ChatGPT，我掟晒落去一出。哇！好靚仔咁樣出俾我啦！我應該會介紹我用咗 Chandler 呢一個平台嘅ChatGPT 4O，因為點解咧？呢個一陣間我會講點解呢啲平台好啲咧？因為咧有時你就算掟呢段嘢俾佢，包括喺 ChatGPT、OpenAI 嗰度都好咧，佢未必出得咁靚仔啊！你明唔明啊？因為佢 highlight 咗啲淺灰色嘅，我唔知大家睇得到啦。我呢度睇唔到，我呢個 mon 睇到㗎 ，item detail 係淺灰色嘅。呢啲係白色嘅，佢褪到靚仔啲 table 俾你嘅，有啲係睇唔晒嘅。因為如果你去到一般嘅 platform，咁所以變咗 Chandler 呢個都唔錯嘅，同我冇關㗎，我都係介紹你嘅啫。咁佢就會出晒一個表格俾你，跟住幫你諗埋啦 ，environment control 啊 ，ventilation system 要點樣，要考慮 noise level，environmental control 諗呢啲 emergency equipment。Buy safety, let safety 啊！你要佢詳細啲咧，你就加多個要詳細到幾多 item 咁，佢就會聽你講嘅，得唔得？最後有個 executive summary，咁變咗咧，呢個就唔係就咁答你一個問題喎，佢有成個 checklist 俾到你咯，大家睇唔睇到啊？喺公司名 location， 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係啦。咁所以變咗咧一段咁問，一版咁樣俾你。咁呢個咧就係最常用嘅其中一個啦。咁另外我又試多個啦，我又想試下 job hazard analysis 啦，一啲嘅 job hazard 嘅分析，咁又掟落去，佢亦都會幫你做一啲分析嘅 task detail 啊。嗱，關於 equipment， 你要攞啲咩嘅 permit 係啦，當你係 SM pre-task 之前要準備啲乜嘢啊 ，post-task 又準備啲乜嘢啊，跟住 risk assessment table 咧。例如學下4啊、3啊，嗱呢啲咧就唔好跟足佢啦，用翻你自己嘅經驗。不過佢咧打咗好多嘢，你可能冇留意嘅咧，佢都會俾埋你。大家明唔明啊？係啊，咁你愛嚟參考，真係參考，唔好就咁吸完俾人搞，知唔知道？參考。咁所以變咗，如果你為咗個 web 加埋公司 template PDF 掉落去，加上個 web 咁問嘅嘢就會好準，香港特色公司 template。再加上佢排到你靚嘅，咁所以變咗咧係好好用。所以變咗咧，你話學 AI， 如果你知道咧咁樣用，同埋你哋係高層啊嘛，你係叫你哋啲下屬幫我準備呢啲啦，啲 folder 啦，咁到時咧就可能叫你啲下屬上下我堂咁，我搞佢，咁你咪搞掂咯，係咯。咁而家咧就大家試一試，我一陣間會俾你嘅，逼之後我而家試一試個彩蛋係咩嚟㗎，好嘛？咁呢個就係數，一陣間就講 AI agent 啦。跟住示範一次啦，係咪咁 match 先？有啲可能唔係好信喎，因為試過。我而家攞翻呢間派俾你嘅彩蛋嚇，呢一張。好嗱，呢間派俾你咧係一張紙嘅啫，喺呢度。或者你 send email 問我都得嘅，你話費事打咁多次啊。咁我整執咗彈佢先啦。嗱呢個係咩嚟咧？呢個咧就你哋翻到去咧就好啱用。大家有冇試過將一本書出嚟啊？我頭先係幾版紙嘅喎，你試下叫 ChatGPT 將一本書係幾百頁咧，佢係唔會睬你嘅。但我有辦法吞佢啱啱睬你，所以裏邊所有字眼都要跟足，你就唔好加嘢。試下先。嗱呢度咧就打 keyword。我而家即刻試俾你睇啦！嗱，想將啲咩書啊？阿威文，求其講一個。香港海港。香港海港我註冊咗啦，係啦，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個幾好用㗎嚇。跟住你就揀啦，揀咗唔同嘅模型啦。我試下 Core 嚇，咁我就 Control V 啦，出晒去，大家睇唔睇到？嗱呢個 prompt 咧，就唔好打落去啦，差啲炒錯咗。嗱，我哋叫佢 generate 就 book title with the keyword 香港海港地理環境與民生經濟之關係，
你同我諗10個題目，跟住就多寫乜乜就寫一個前言，跟住寫幾百頁嘅 introduction，跟住每個 chapter 寫15字，10個 chapter， 最後又點樣埋尾 conclusion 乜乜得唔得？你估得唔得？唔知。希望得啦，希望你都睇下啦。有時唔聽話嘅，希望今日好日子啦。嗱，我撳多掣啦，而家睇下咯喎。OK 啦，送英文俾你揀啦，睇圖10個睇圖啊。睇咩到啊？俾唔俾聲先？俾問海灣的饋贈，地理環境如何成就香港繁榮？係嘛？都唔錯啊啲名，咁你可以再改改啦。合格啦啱先。係啦，喂，你揀第幾個中意？第10啦不如。係啦，第10啦，第10海港民生與繁榮，香港地理環境嘅經濟價值探索。嗱呢度咧，佢都係問你啦，1至10，你唔好行開喎，你呢個係要揀嘢嘅。咁我揀第10，我只需要撳嗰個10字，即係除咗頭先打中文啦嚇，係咪得？我哋打咗個10字啫。我揀第10個，佢就會將一本書出嚟啦。唔係，我揀錯咗添。佢另外我諗咗10個名，真係，option 10啊！所以佢啲脾氣唔同嘅有時。我揀第10個題目，係啦，咁佢而家正式啦 ，dedication 就係序言，跟住就introduction。跟住介紹呢本書，就係講呢個海港地理環境嘅嘢啦。你會睇到真係一段段喎，而家咧12個 chapter 俾你啦。Economic evolution, Tapa economic scale, urban development strategy， 全部係相關嘅。Future purpose, strategic planning 都有。12個 chapter 你滿唔滿意啊 Raymond？ 你兩個你未睇真嘅，係啦，一開頭佢就講地理環境係維港嘅，點樣影響珍珠港亞洲啊，其實係 make sense 嘅。12個 chapter 如果唔滿意咧，你就撈，跟住佢又將個12個 chapter 俾你，不過唔好啦，而家 yes 好啦，我當滿意啦，好唔好啊？睇下佢係咪堅喎？12個 chapter 都唔係好巴閉啫，寫埋裏邊每個 chapter 15字先巴閉啊嘛，係咪？我試下 yes 啦。Chapter 1，跟住有subsection。咁如果你得閒睇下裏邊咧，你會覺得真係堅嘅。咁你哋又可以立立到喎。記住分錢俾我喎，佢話。講埋歐洲啲問題喎。我啲書唔係好買得嘅。係啊。呢個 compare 香港同埋其他亞洲嘅海港，係啦，佢唔係淨係講香港經濟價值，佢真係成本書開頭好 general，一路慢慢縮窄到佢要求。未完啊 ，Chapter 1 1500字，跟住佢 Chapter 2、Chapter 3，我哋可以飲茶，飲完茶翻嚟就得，係啦。嗱，而家先 Chapter 2，得唔得？由1841年到哇似晒你嗰啲喎，漁港開始喎，講起喎，民生經濟價值喎。咁所以我都係會停佢㗎啦，大家明唔明？如果唔係，你話可以行開，跟住點咧？轉翻其他國家文字，去翻嗰個國家嘅 bestseller 個 web 去買 ebook， 5蚊美金一本，咁你已經有幾千蚊落袋嘅，大家明唔明？轉幾次，係啦，幾多蚊你俾我啊？咁所以呢個彩蛋我有佢冇 journal reference。哎呀！不過你想有我都有方法嘅，呢個唔係咁輕易教到你啫，係啊，你私下揾我啦，係咪？因為呢個平時上堂有講嘅，係用其他平台嘅啫，不過要俾錢，佢就唔係真嘅咩？咁啊學校咪捉到咯，照計係嘛？學校捉唔到，咁好嘢捉唔到嗱，點解咧？如果你大家都想知嘅，學校咧，即係譬如舉個例，第一個 proposal 嗰啲都係，好多教授而家咧用 AI 寫 proposal。學校有2個指數我睇你，一你有冇抄襲人哋嘅文章，二係咪用 AI 寫？係咪？嗱，如果你用好
搬來搬去用 AI 玩到佢又轉文字，又加嗰啲平台有 reference 係真嗰啲咧，就唔係抄㗎啦。所以咧 Trinity 抄襲嗰個指數就會好低，不過 AI generate 嘅指數就好高。不過有啲平台就會將你 AI 嘅 generate 嘅變成人性化嘅，咁你再用嗰啲改幾改，要搬來搬去咯。咁所以變咗而家咧，基本上你普通出邊做研究嘅教授，你只要研究嗰啲嘢係堅嘅，嗰啲教授唔中意寫文章㗎嘛，一定有啲某部分國內嘅。而家我哋啲大學排名要寫英文㗎嘛，咁佢都咪好方便好多，係咯。咁但係你本身識嘅，咁你咪自己寫。即係好多係 interpret 你都易收啫嘛。最緊一個研究喺度，嗰篇嘢係咪 AI 寫唔係最重要。你唔係一個英國文學嘅論文啊嘛，大家明我講咩？即係譬如你係一個健康嘅一個癌症嘅一個發布，你係主要啲相啊啲實驗嗰篇嘢，你掟晒俾佢用英文好靚咁寫翻出嚟喎 reference 佢哋覺得都唔係問題咯。只不過唔係我做，嗰樣嘅知識嗰啲嘢，當然有啲係 AI 幫手。咁咧而家啲大學都幾頭痕嘅，幾頭痕嘅，即係大家而家都隻眼開隻眼閉有啲。第二咧就 AI 指數，不過我都唔知點講。總之就係而家 AI 嗰度就捉唔到咯，抄襲就捉到咯，係咯。即係你純粹抄人哋登過嗰啲就會睇得好清楚，係啊。但係咪 AI gen 咧？因為 AI 好醒㗎嘛。我呢本書嗰個 prompt 咧，我都有個字㗎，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喎？我最後嗰度咧係 personalize 同埋 humanize， 係你個人化同埋一個人性化。所以變咗咧，你翻去睇清楚你自己用呢個 prompt send 出嚟，最好你要睇翻嗰邊啲平台咯。你用文心一言 DeepSeek 又唔同咁寫法喎，係啊，中文又唔同咁寫法㗎喎。所以你由中文轉孟加拉文又轉翻嚟，咁就會好亂啊！咁就變咗冇咩 AI 咁過癮喎，咁你要自己試，你試到就話我聽咯，係啊，好嘛？咁呢個幾好玩嘅，呢本書我再講一次係，你未來你好多知識你係唔識，佢就好詳細咁答你。不過佢唔係一個研究嘅，大家明唔明？因為佢係一般嘅 knowledge 去肚裏邊帶入現有嘅嘢，去盡量講俾你。嗱好啦，咁你頭先嗰個咧就係張建成日用嘅。一個即係好高嘅技巧之一㗎啦，因為你多數都係做咩啊？寫最長文，你寫信就更加唔使揾我啦，係咪？寫長文、寫論文、寫報告、checklist，暫時係呢啲咁啊日後有機會可以再講㗎啦。咁今次咧就講再多啲嗱，而家人嘅要求咧，睇下時間先喎，11點啦，哇！我好多嘢講喎，想下啦嗱，人嘅要求就高咗啦，以前就係問答，哇已經好勁㗎喎。寫本書俾你，你有冇諗過俾幾個字佢可以嘔本書俾你？你改下 topic 又一本書，又同其他比較係嘛？已經好勁，跟住仲要喂可唔可以幫我訂機票啊？嗱 ChatGPT 係唔可以幫你訂機票，但你可以叫佢 search 網上邊啲機票最平，咁又有其他平台仲更加貼切。咁但係咧，你個 agent 就可以啦。不過咧，暫時都係網上做嘅嘢。你話幫我去買餸揀棵菜，新鮮啲暫時得唔得啦？嗰啲要未來嘅家務機械人咧，大家明唔明？總之係 online 嘅，用電嘅電腦、手機、AI 硬件可以做嘅，基本上 agent 都可以做到。而家啲未來咧就做緊呢啲咁嘅 agent。咁 agent 可以做啲咩咧？係咪好新咧？其實就唔係。其實譬如你而家 smart thermostat 自動駕駛無人車啊。或者我哋補習嘅 AI tutor 都係用咗 agent， 佢變咗去講嘢啦其實 agent 係一啲咩嚟咧？係利用 AI 嘅軟件，包括埋可以用義務型，可以唔用嘅可以唔用嘅。咁但係而家用嘅多咗咁係一啲個 workflow 嚟嘅。即係成日咧，你買個雪櫃翻嚟，你同佢講嘢嘅。喂點啊你？有冇病啊？要維修啊？以前唔係㗎嘛，以前雪櫃漏水都未要維修。啲冰你結得太犀利，你係同佢講嘅，因為好多都接咗原模樣，因為我都講部機幾嚿水嘅，但係有乜嘢都可以接嗰嚿嘢，佢接咗原模就同你傾偈。你興唔興啊？即係同個冷氣機講點啊？你會加雪種啊？即係佢會同你，我主任我要加雪種，都會同你咁講。以前唔係㗎，以前你要知識啊，要維修係咪都500蚊上門嚟望下？
記唔記得最近好多啲 TikTok 啲解鎖佬啊，啲人要俾錢500蚊，解咗鎖原來就係咁啦，你都要收500蚊。咁第日就好多都可以唔同。咁 agent 咧，譬如我就咁講，可能大家都未明。其實喺啲 Web4 加多啲軟件，佢又會可以幫你發 email 啊、訂機票啊。咁你當然啦，外國已經有平台做緊。我而家係比較後段，我會講邊啲平台，你直情係俾埋個 Visa 卡佢，去幫你投資嘅，係啊。即係等於 agent 咧兩個譯法，一個叫做人工智能體，另一個譯法咧就係 AI 代理。咁代理都有啲似嘅，佢可以你嘅助手。咁可以幫到你咧，唔係淨係就咁答問嘅嘢，係多啲嘢嘅。咁我有冇得玩啊？有冇多啲嘢啊？譬如你問 ChatGPT，好似頭先咁將本書，但係有冇圖啊？頭先我叫你將本書冇圖喎，中間幫我做埋新嘅統計分析又點啊？阿飛師可能想知道過去嗰幾個月嘅嗰個邊一單嘅意外、建築意外同飲食業嘅意外比較啊，咁嗰啲就要 agent 幫手噶咯喎，因為要佢上網揾資料，你又要幫我寫埋本書，書中間要上網做啲嘢，揾啲資料啊，不如試下啦，好嘛？嗱，譬如呢個，咁咧點解頭先我介紹 Chandler 嘅好處咧？佢有埋 agent。嗱，首先我去一去呢度先，可能大家唔知咩啦。嗱，喺出邊咧，你喺 Google search Chandler AI， 記住係好多嗰啲反版嘅，差唔多似嗰啲，其實唔係嚟㗎。咁但係你最初都係有人話 ChatGPT 唔好用，佢裝咗 ChatGPT Assistant， 個 logo 又唔係嗰個，好多冒牌嘅。你記住，未必係第一個㗎嚇。呢個咁啱第一個㗎咋。呢個已經唔係啦，係咪就下面嗰個 My Chandler Bag 已經唔係㗎啦 ？logo 都係夠膽死一樣，所以記住啊，呢個 logo 呢個先係。咁啊，一入就入到嚟啲，一入咧就入到嚟。我費事影響我 login 咗嗰個。嗰啲入咧就到呢度。咁佢嘅好處咧就係個界面可以有中文嘅。不過慣咗我唔搞佢住啦，佢而家聽話。得唔得？界面有中文，同埋佢呢度有 PPT 嘅，好多人好中意嘅，將啲 PowerPoint 出嚟嘅。得唔得？睇唔睇到啊？咁啊，但今日就唔講呢啲啦，就 share 啲 image 應該先講。呢個緊要啦，呢個你都睇到係 new 嘅 agent 嚟㗎。呢個正啊，呢個睇下有咩分別咯，多落去喎。咁啊有唔同 model 啦，咁我又想打啲嘢啦，咁你要知道分別啦。譬如阿蕭想知道我哋個意外率建造業同food industry 比較啦，試下即係求其試下啦，好嘛？咁啊我又想揾下啲 accident rate related to 呢個 construction。food industry 啦，唔知得唔得啊？試下啦，兩個 industry 咁我就咁打啫，咁睇下佢會幫我揾啲乜嘢咯喎。嗱，我揀咗 Asian 喎，今次係咪得 Chandler Asian？ 呢度咩 model 你冇所謂㗎，佢都係個大型業務嘅，只不過出到嚟佢唔係寫 web， 佢寫咗幾個 prompt 咁解啫，要去做啲嘢，寫定俾你，你先去問。咁啊有咩分別咧？我哋睇下咯喎，你又可以 upload PDF 嘅呢度，咁啊多落去啦。咁所以變咗我哋今次嘅講座特登加埋 Asian 嘅，咁啊同大家嚟學啲新嘢啦。如果你未聽過，嗱佢度幫你寫論文，首先收集同埋研究資料庫同埋數據，佢而家 search 緊幫你上網。咁你會睇到啦，去到2023啦，大家知嘅勞工處唔會咁 update 嘅，會排到24嘅。咁佢而家咧就首先佢定咗啲 keyword 先，佢自己諗嘅，跟住就用呢啲 keyword 佢自己上緊網。佢而家已經睇緊一紮嘅網頁㗎啦，睇唔睇到？佢有啲冇 show 出嚟㗎，佢唔會 show 晒出嚟㗎，佢係俾你睇嘅。佢而家仲諗緊嘢㗎，因為佢 passing all website 啊，全世界都揾㗎佢。不過我問開香港嘢咧，佢可能都會揾香港嘅。因為你冇寫話喺香港，所以就全世界揾到。可以咁講，你都要撞嘅。佢有全推香港寫香港，如果你要問全世界，你頭先就要打全世界，係啦。不過我冇打到。跟住佢食物工商睇唔睇到？
食物工商嘅 keyword 佢都寫出嚟，佢會睇下個問題，分析咗一忽忽，跟住一忽忽咁再 search 上網。而家就揾緊飲食業嘅以外嘅網站，有冇睇過？佢而家睇緊全世界，你睇到佢 US 都睇埋。所以我冇打香港，去到揾晒全世界，係啦。大家等多陣啦，因為我都唞一陣。咁 Agent 唔係淨係咁簡單嘅，又可以複雜啲嘅 workflow 除咗買 check email 啦，一次過改 email， 一次過辦呢個就出得好快。呢度咧，佢上咗網之餘咧，又揾啲學術性嘅資料啦 ，paper 啦，呢啲真嘅，要揾到一堆 paper 啦 related 嘅。呢時候咧就係以外嘅建築以外嘅 paper 啦，呢時候就係 food 食物安全嘅 paper 啦，睇唔睇到啊？跟住就再揾事故比較啦，即係有冇人將建築同埋食物做過比較，應該冇乜嘅啦呢個。呢個冇乜，只不過係裏邊可能咧係唔同行業嘅比較就會有，喺裏邊再撩食物同埋建築出嚟，咁所以又要等一陣。因為我哋都想知道個結果係點樣。跟住佢再 search 更多嘅，又 search 一紮啦。你睇佢都做咗好多。你諗下，如果你自己要做呢笪功夫，你諗下要幾耐？會問我係咪啊？都唔係好耐嘅，你 search 網，不過佢係咪有效咁 search 就唔同。所以睇下問佢聰明係啦。咁我而家就揾緊啲 paper 啦，我哋又再上網，又揾 paper， 不斷咁樣碌。好啦，而家開始用寫 Python 啦，佢自己咧要出論文俾你，佢自己寫佢自己嘅 Python 程式，你會睇到一啲 keyword 嘅。咁如果你諗 LLM 咧，就寫 Python 係啦。咁而家等緊佢出啦。佢而家開始建構呢個 data set 同埋做圖表，咁所以你會估到一陣間佢會幫你出埋寫掛嘅，係啦。即係等於乜嘢啊？佢係你個 RA 啊，你個 research assistant 啊，係咯。你知唔知一個 RA 而家幾多錢啊？大學最平都要萬幾蚊，同埋你係咪叫佢做咩？佢就聽你話，係啊。大家都明嘅啦，你係咪做過 RA？ 你知道係咪？係嘛？係啊。幾時先交到貨咧？起碼個幾禮拜先見下最後一次啦。嗱，佢寫緊啦，而家大家睇唔睇到？呢個 RA 已經寫緊啦，出緊啦。飲食業同埋建築業兩個行業嘅意外比較係啦。嗱，你會睇到有 reference 喎，睇唔睇到 ？Agent 係有 reference 啦，今次，因為佢咁啱揾啲嘢揾到 paper。睇唔睇到啊？佢有 quote 年份嘅，咁你可以 check 翻。咁呢啲可以交功課㗎啦 ，master。